喺亞約14條1節咁樣講哦，從人類出世都係按約，意思是講人類啊10分約啊，從出世咧嚇都係約啊，而家出世都係人多郎嘛，係冇啊？而家睇，而家攞，而家過世咩人多郎，嘛咁樣人類按約，個了佢講嘅時間10分短，假10年講緊，嘛咁樣而家世間呢？đó thì các cái sĩ kiến 10分短個個人類按約啊，嘛咁樣是個需要上帝，就是các cái sĩ kiến越超嘅講，是家係個冇認識上帝，世間你按強，世間你按父母，世間你按多財產，對個sĩ kiến越大嘅嚇，嘛計到第5週，嘛咁樣人約。人世間你哋按短嘅時間，除係個認識上帝，佢係時間越大係乜嘅最重要？係個信心，相信耶穌係個救主，佢先係最重要。但係呢，係講個相信耶穌係個救主，係個時間越超，係個第5週嘅東西，係個要信心相信耶穌，係個能進到天家，係個嘅靈魂永久嘅生命，係個得到，佢都係最強嘅。上帝祝福。